灣區揾樓，長城幫手。大家好，我係 KK。我係阿龍啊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嚟到我哋坦洲花城啊。今期咧我哋係拍一套啱啱交樓嘅，今年年中6月份收樓嘅，我哋4期4區啊。我哋今日上去睇下，我哋嚟到現場咧，咁睇到我哋今年年底交樓嘅，我哋8棟9棟呢邊啊，就係今年年底交樓嘅。我哋行過去睇下我哋個小區呢邊個園林啊，因為今年交樓嘅話，我哋都係過嚟第二次啊，過嚟睇下現場，順便拍條我哋交樓嘅樣板間、交標配套各方面嘅裝修係點樣嘅。喂，小龍啊，你睇下佢呢個園林交完樓呢啲綠化都整得唔錯喎。綠化咧都做得唔錯啊！呢個交樓啱啱半年到啦，今日8月份，三個月到。喂，佢樓下呢，即係我哋平時揸呢啲電機啊，可以直接開到樓下呢邊可以放。喺中山坦洲嚟講嘅話，呢啲電機平時出入去買餸啊，去買啲嘢啊，係好方便嘅。咁停車又唔使俾錢，風窗啊好多。因為佢交樓時候嘅話，呢邊啲全部冇風窗啊嘛。話風窗立咗一下，去到6成7成都要風窗喎。1棟、2棟，我哋呢個呢係3棟24樓。嗱，樓下呢啲全部有晒監控嘅，即係預防人哋啲高空抌咗落嚟。呢邊就係望呢邊噶啦，望成個小區園林噶，樓間佢起碼有300-400米都有啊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嚟到樓下3棟，係佢呢邊咧有啲電機，佢係可以充電嘅，係啊，方便啊！即係平時出去買餸啊，出去買嘢啊，嗱，佢樓下呢啲充電都好方便。佢呢啲充電有晒監控，充一次嗱充電佢呢啲啊，佢一次充電呢啲大概一晚都係兩蚊雞3蚊雞左右嘅啫，因為呢啲佢係好平嘅啲充電。翻嚟內地住有台呢啲車咧係最舒服嘅，需要兩三千蚊一台係嘛？係啊，出邊就小車停小車嘅，嗱呢啲都可以停啊。學校啊，幼稚園係嘛？哇！呢邊如果係朝呢邊個方向都睇得好遠。依家賣緊呢邊咧係5期嘅呢邊呢個2區。啊，樓下有籃球場啦，有呢個草地，平時可以小朋友啊都喺度呢邊可以玩下，露下營都可以嘅。好啦，我哋上去睇睇。嗱，呢啲斗頂做晒斗頂嘅呢啲大理石，都有成6米啊！嗱，樓下有晒我哋個小區個宣傳欄啦，管家啊，服務啊，有咩通告啊、電梯保養啊、物業啊呢啲，即係綠化、搞衞生、搞全部都有嘅。2部電梯，前後都有門口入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坐呢個貨 lift 24樓。24樓我哋寫23K，係23A。呢度係依家啱交完樓，有啲可能要搞裝修，佢個裝修電梯呢啲板係防保護嘅電梯。主要過嚟望下佢哋個裝修同埋交標如何，
同埋啲質量得唔得？嗱，今日我哋睇呢套房咧，個業主佢放出嚟又可以租啊！你如果話想過嚟想試下環境得唔得啊？適唔適應？適唔適合？各位街坊，我哋而家上到我哋現場24樓，咁咧我哋介紹下，我哋係2梯4伙嘅，前邊呢邊咧03、04係89平方嘅，係啦。咁過到嚟我哋呢個業主呢邊咧買咗係02單位，呢邊01同02係一樣嘅。前邊咧都有一個入戶嘅小走廊，可以我哋自己個人使用嘅。過到嚟我哋呢邊嘅交樓咧，呢個單位咧佢係鎖匙、密碼、指紋3字一體。咁我哋呢邊嘅左手邊咧係一個贈送嘅露台。呢個露台咧到時候要剝咗佢，呢邊封個窗，呢邊咧可以整一個書房。咁咧我哋見到好多啲街坊咧，佢呢邊都好多都封咗窗嘅。係啊，呢戶封咗啦，呢戶封咗啦，下邊封咗啦。中間啲樓層好多全部都封晒窗嘅。望過去我哋成個小區呢間呢邊望過去，會有幾多米度啊？超300米，成400米都有。300幾米肯定有。睇下對面幾遠？對面咧，依家咪係我哋早期依家交樓嘅咪1、2、3、4棟係嘛？交樓我哋呢度5棟、6棟、7棟、8棟、9棟，呢個就係12月30號交樓嘅。樓下啲綠化都整得唔錯。係啦，咁我哋佢呢個交樓咧，現場呢個交樓咧，全部都係白色嘅乳膠漆。咁睇翻我哋呢邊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雙露台南北通嘅。睇咗我哋個主露台先，主露台呢邊望出個景觀，喺成個小區嚟講嘅話都唔錯。視野開揚，朝東南向，2露台南北通。佢呢個收樓個業主都好中意，睇成個小區又開揚，係嘛？咁依家我哋最新嘅產品賣緊嘅話係呢邊嘅5期嘅2區綠色網嘅呢邊嘅單位，佢依家咧賣緊個產品同埋我哋依家呢個花城4期4區個產品唔一樣。我哋依家賣緊個5期嘅產品咧，佢嘅實用面積使用率去到110%，即係100個平方可以去到110平方嘅使用面積。咁呢個點解唔同咧？我哋入翻房間睇咗你就知道㗎啦。睇翻我哋呢邊個主任呢個廚房先啦。廚房佢呢個膠標燃氣爐、抽油煙機洗手盤呢啲全部都做埋嘅。呢邊做個冰箱，放個雙開門冰箱。呢邊個位置咧，雙露台好通風，你過嚟感受下。你睇吹到啲衫都喐晒頭髮。呢邊高層望過去嘅話，睇到嗰條河嘅。呢邊啲業主都係全部封晒窗。左手邊呢邊都係。6月份交樓，依家交咗2個幾月。封窗。入住嘅業主都幾多下，咁睇翻我哋嘅房間先啦。頭先講緊我哋個房間點解唔同，因為咧睇咗冇我哋洗手間先。呢個洗手間啲膠標呢啲全部有嘅，沖涼馬桶、洗手盆呢個梳妝鏡都全部有嘅。係啦，頭先講我哋嘅新規 4.0 產品點解唔同，因為佢呢個咧。我哋5期2區依家賣緊啲產品，佢係打咗呢個嘢嘅，係打晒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實用面積嘅空間就大好多。呢個房間咧佢係通出去露台嘅，咁咧可以做個興趣房俾長輩住都 OK 嘅。係啦，睇翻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個都係喎，新溪點解唔同啊？佢呢邊咧，到時候咧新溪佢呢度係2面窗嘅270度，同埋呢個係剝咗嘅，冇呢個嘢，使用面積會大好多。咁我哋睇翻呢個
主人房呢個洗手間，佢兩邊咧可以做個櫃，衣櫃呢邊做一排，呢邊做一排衣櫃，頭頂衣櫃。咁呢個洗手間呢邊都係好 fit 咯。洗手盆呢啲馬桶啊，全部有晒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出去睇睇呢個，依家我哋賣緊個產品。依家咧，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呢個業主咧係舊年買嘅，咁依家收咗樓啦。咁有興趣嘅街坊咧可以上嚟睇睇啊，因為呢個單位咧個業主佢可以放嚟租或者放賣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你又話係想上嚟習唔習慣啊，中唔中意啊，係嘛？適唔適應啊？你可以上嚟感受下，上嚟睇下現場。因為咧我哋呢個花城嘅產品咧係冇呢個現樓噶，一定係睇我哋個異地樣板間樓下嘅產品，即係唔知道上到樓上嘅感覺如何啊！今日我哋專登上嚟探下呢個盤啊，睇下佢呢個交標情況如何，同埋拍俾大家睇呢個單位個視野，同埋依家我哋賣緊個產品。我哋最新溪嘅產品咧係有88平方、110平方、128平方，同埋最大嘅4房係去到138平方嘅。咁咧，我哋首期係最低係5萬蚊就可以上車㗎啦，或者係想租嘅想上嚟租上嚟睇都可以聯繫我哋 WhatsApp 聯繫我哋上邊個二維碼，係嘛？截圖保存可以揾到我哋。咁今期我哋拍到呢度。下期我哋再拍啲更好睇嘅節目俾大家分享。灣區揾樓，長城幫手，係。